不過好彩你唔當佢做職業啊，當佢做職業嗰個字眼係要落得好啱先得啊！即係行緊呢個，我睇啊，今日啊，咁多坐埋啦，好氣節。都好辛苦。你係好辛苦啊！嗱，點樣啊？你睇啊，揾銀紙係講加個鼻啦。你覺得佢個鼻係咪有黃光？一陣黃光，係啦嚇，睇唔到。你向佢嗰邊咁樣嘅。咁樣睇就好似有呢幾黃係一浸就黃死咗。咁啊兩邊嘅色好實，即係冇乜浮冇乜嘢。嗱，你嘅色嘅浮啲嘅，即係呢度嘅色嘅浮啲嘅。啊，就你嘅色嗰個受啲嚇，因為嗰啲色唔實啊。你嘅色實嘅，唔係唔勻循都唔係好似輕飄飄咁，即係離開咗有啲色水好似離開咗咁。你嘅實好似化咗妝，好似即係上咗粉，上咗粉咁。其實你冇化妝嘛，係啦。咁但係啦，唔關你咁個個都熱啊嘛，係咯。嗱，講面紅你睇佢面幾紅，但係你咧就實質好實，好實。同埋呢度呢一笪嘅地方，佢色就好好。我唔係，唔知講唔講得呢個秘密？你係而家應該要行到呢度。係啊。死啦！講晒俾大家聽。所以你覺得呢啲你就要知，你唔知你點樣為之準啊？啱唔啱先？你睇佢個闊落，即係嗰度咧，即係好似有笪地俾你跑馬，俾你英雄有用武之地。有排用武之地。有得用好冇得用咯。即係平均好平均嘅色水好平均。係。眼又有神嘅而家。有時講氣色真係奇怪。咁我亦唔夠瞓啊，梗係都未瞌睡㗎。但唔係喎，如果有啲事業話嚟緊啊，啲運氣嚟緊咧，都係真係一條氣咁衝出嚟，唔係計瞓幾多喎。話咁而嗰啲咧冇得撈嘅就由朝瞓到黑都得㗎，佢成個好似鑊煲咁嘅面喎。咁你冇得講㗎嗬，啊！真係最好嘅。真係瞓得好少，我都想瞓。但係真係最好嘅氣色嚟，可能亦係最好運程嚟嘅。做生意多啲。